我想邀請大家，我想邀請大家可以等多一陣間先。無論你而家喺 YouTube 啦，或者喺Webinar 裏邊都係，我哋再等一等朋友慢慢入緊嚟，咁我哋就可以正式開始呢一個 section。咁今日咧，我哋會係一個水晶缽嘅冥想時間啦。咁我會透過咧水晶缽去服務大家。咁就今日嘅分享其實唔會好多嘅。咁最主要其實都係想同大家去聆聽翻水晶缽嘅聲音，然後讓我哋咧有空間可以俾自己休息一陣間，瞓一陣覺。嗯，實在太好啦！YouTube 嗰邊啱啱開始出到啦，咁樣。咁如果大家咧，你哋都好想透過呢個聲音可以支援到你身旁嘅朋友咧，幫我將呢一個即係 live 嘅 webinar 可以分享出去啦，咁樣係啦。咁我可唔可以問一問咧，在座咁多位朋友，現在我呢邊咧聲音各樣係咪都清楚㗎？如果清楚咧，會唔會可以喺個 chat 嗰度可以讓我知道？OK，係咪？唔該晒咁多位，咁樣咁就好多謝咁多位嚟到我哋呢一個 webinar 裏邊啦。我知道其實不如首先我介紹下自己先，因為我今日見到好多名字咧，我哋係第一次認識啦，係啦。咁我叫 Athena 啦，我係一位社工，係啦，亦都係咧大學裏邊心理學系嘅講師，亦都係一位正念嘅培訓老師。咁但係好真心，其實咧我任何身份呢啲都唔重要嘅。最重要咧，其實我同在座咁多位一樣，都係一位香港人，係啦。咁喺香港嘅脈搏裏邊咧，經歷任何事，其實我哋都係一齊喺裏邊成長同埋感受緊嗰個情緒咁樣。咁所以今日咧，我好想透過我哋一個聲頻嘅練習咧，我哋彼此互相去支援，係啦，同埋咧揾翻我哋一個可以靜低落嚟嘅空間。其實咧，我好知道喺呢幾日咧，我哋接收嘅資訊好多喎。所以其實今日咧，我冇一個 intention 咧，有好多資訊想同大家分享。反而咧，我有一個 intention 咧，好想我哋可以俾自己靜低落嚟。喺個過程裏邊，我哋唔會好多語言嘅，但係我哋透過聲音去幫我哋心裏邊有靜低落嚟嘅感覺咯。咁樣係啦。咁就喺今日咧嘅內容裏邊咧，我哋會有幾樣嘢會做嘅。係啦，咁就我哋會做少少呼吸練習啦，然後咧，我會同大家一齊咧按摩我哋鎖骨呢個位置，因為呢個位置咧，其實係我哋情緒嘅一個位置嚟㗎，咁樣，咁就最後就有一個聲頻嘅時間咯，咁大家可以揾一個舒服嘅地方咧，俾自己慢慢瞓低，係啦，咁喺瞓低嘅過程裏邊咧，你可以俾自己係好真正咁俾自己休息落嚟嘅。係啦，OK，好，咁我諗咧，我應該睇唔到 YouTube 嗰邊嘅一啲 message 啦，各樣啦，係啦，咁我諗如果大家可以有 message 留俾我嘅話咧，盡量喺 webinar 呢一邊咯。咁 webinar 嘅同學，你哋都可以放心嘅，你哋所有 message 各樣其實淨係我睇到嘅啫，其他朋友係唔會涉獵到你哋嘅內容咁樣，係啦。咁如果大家 OK 咧，我想邀請大家，我哋可以咧用少少時間揾翻我哋鎖骨呢個位置啊。係啦，咁呢個鎖骨啦，其實鎖骨呢一個位置咧，下邊嘅位置其實咧係我哋肺經裏邊一個穴位嚟㗎。咁一個穴位咧，其實我哋透過按壓咧，可以讓我哋嘅情緒有空間疏導。係啦，我相信或多或少近呢幾日，我哋一定會聚積咗唔同嘅感受嘅。係啦，我想邀請大家，你可以而家俾自己按摩呢個位，或者咧，我哋等下落到去聲頻嘅時候咧，大家可以一路俾自己瞓低啦，或者坐喺度。俾自己按摩住，沿住鎖骨底，嗱，呢條鎖骨沿住鎖骨底嘅位置俾自己按摩都可以，好冇啊？好，咁就大家可以慢慢係啦，咁樣啦，好，應該都 OK 係咪啊？係啦，啱嘅，左右邊我哋都要一齊去處理嘅。咁你可以按完一邊，再俾自己按另外一邊啦，咁樣。好，咁如果大家 OK 咧，我有幾樣嘢想同大家分享咗先嘅。第一樣咧就係、今日我好想，我真係好想，我哋可以俾自己靜低落嚟，可以有一個誒、空間俾自己靜啦，同埋有個空間俾自己休息。
係啦，咁第二樣就係咧，我哋其實成個活動好簡單，半個鐘，咁半個鐘咧就會完結㗎啦，咁樣。咁完結之後咧，我唔會特別嗌你起身嘅，係啦，咁我就好簡單完咗，跟住我就close 咗成個 section 咁樣，係啦，咁就我好希望大家可以揾翻你嘅喘息空間。咁而今日呢個活動咧，其實唔止一次嘅，係啦，呢一個咧係一個為期11日嘅活動咯。咁今日我係第一個啦，咁嚟緊我會連結10位。我自己響水晶缽裏邊跟我學習嘅同學咧，佢哋係聲療師啦，咁會同大家一齊去分享呢個水晶缽或者頌缽嘅一個冥想練習咁樣。咁所以咧之後嗰10晚，我哋同樣地都係10點鐘咧會響 Zoom 或者 Webinar 響 Webinar 啦，同埋 YouTube 裏邊見面咁樣咯。咁大家用翻同一條 link 入嚟就 OK。好多謝咁多位，其實我冇諗我今日會有咁多人嘅，係啦。咁我哋俾自己慢慢安住落嚟啊，係啦。無論咧你而家向邊度都好，揾一個咧你覺得合適嘅地方，你可以俾自己瞓低，係啦，或者你坐低俾自己輕輕咧有一個半躺嘅狀態，都係一個好舒服嘅狀態嚟嘅，係啦。咁如果大家 OK 咧，我會用一個 share screen 去分享咗少少畫面咯，然後咧我就會正式開始呢一個部分啦。咁請大家可以等我一陣間先。我發現咗一個狀態，係啦，原來咧我響而家做緊YouTube Live 嘅時候咧，我發現咧原來我做唔到演奏家模式啊，咁所以變相咧大家應該聲頻嗰度未必好聽到，咁所以咧變相我可唔可以咁樣邀請大家咧？如果響YouTube 嘅朋友，你哋介唔介意而家進入嚟 Webinar？咁我可以 close 咗個直播，咁變相大家可以個聲音嗰個演繹可以再聽得清楚一啲。我想睇下 Webinar 嘅朋友會唔會I mean YouTube 嘅朋友會唔會遇到困難嘅？如果唔知道可以喺邊度揾到 Webinar 嗰個 link 咧，我想問響 YouTube 會唔會有我嘅學生喺度？你哋會唔會可以幫我手將條 link 分享出嚟嘅？咁所以好抱歉，我哋等一陣啦，讓我哋喺等待嘅過程裏邊咧，自己都可以慢慢靜低落嚟嘅。我見到大家陸陸續續入緊嚟啦，非常好，多謝大家。In case 你唔知道點樣處理咧，你可以去翻我個 Instagram 啦，裏邊響 IG Story 嗰度咧，有個 link 嘅，係啦，或者係響個 post 裏邊下邊都有一個 link 可以入到嚟 Webinar 嘅。好，咁我見到 YouTube 嘅人數開始慢慢少緊，咁我正式 close 咗嗰個直播去啦，咁大家可以等我一陣先。好，咁我哋咧可以開始。我試一試聲音先。我相信在座咧，可能有朋友係第一次去經歷水晶缽演奏啦。
咁水晶缽嘅聲音咧，相對銅缽咧會比較響亮嘅，同埋個聲音咧可能會比較高頻。咁如果你覺得個聲音咧對於你嚟講唔舒服咧，唔需要介意㗎。就正如好似我哋情緒咁樣，我哋有所有情緒，我哋都可以接納。即使我哋覺得水晶缽嘅聲音唔係我哋覺得舒服嘅聲音，我哋都可以諒解㗎。咁所以你可以做嘅就係將個聲音調細聲啲咯，甚至你可以做嘅就係你俾自己真係停低落嚟。甚至如果你覺得我真係好唔舒服，你離開呢個 webinar 咧，我都完全冇問題嘅，完全去支援大家有任何狀態。係啦，好，咁我想試一試個聲音，大家可以 feel 一 feel 個聲音咧，讓我知道而家個聲浪係點樣嘅。我想問下聲音上面都 OK 嗎？可以啦，係咪啊？如果可以咧，我想邀請大家俾自己揾一個舒服嘅地方安住一陣間。然後慢慢俾自己合埋眼睛一陣，可以嘅話咧，用少少時間揾返你嘅深呼吸啊。當吸氣嘅時候，你有察覺你嘅肚皮係微微脹開嘅。當呼氣嘅時候，你都有察覺你嘅肚皮係慢慢沉低嘅。感受肚皮脹開沉低嘅感覺，然後慢慢地感受你嘅身體，成個背脊嘅位置，響當下係有一個支持嘅一個支撐畀你嘅。然後下一個吸氣嘅時候，幫我感受一下你成個背脊同埋下腰有冇空間可以貼低多少少喺地板嗰度，或者挨實喺凳上邊。如果你想嘅，可以一直按摩住響鎖骨下邊嘅位置，響呢份按摩同埋接觸嘅感覺，我哋知道我哋同身體係完全連結，完全喺埋一齊嘅。再落嚟下個吸氣，慢慢感受你成個眉心放鬆，
然後感受一下你成個眼皮眼珠有空間放鬆，將呢份放鬆慢慢帶到去面龐兩邊肌肉。然後將呢份放鬆嘅感覺帶埋去你頸側同埋膊頭嘅位置，感受我哋成個頸側同膊頭有空間沉低，有空間再溶低。然後將呢份放鬆慢慢帶到去我哋成個上半身、心口嘅位置、肚皮嘅位置，然後放鬆埋我哋成個背脊、上背、中背同埋下腰背。將呢份放鬆帶到去骨盤嘅位置啊，落埋去兩隻腳、大髀嘅位置、膝頭哥嘅位置，慢慢落埋去小腿。最後放鬆埋腳掌同埋10隻腳趾，最後，我哋容讓我哋雙手同埋10隻手指都放鬆。如果當下嘅你覺得身體放鬆係一件完全唔容易嘅事，我哋完全唔需要怪責自己㗎。我哋好純粹咁知道就可以啦。甚至我哋可以慢慢將一份感謝送畀身體仍然繃緊嘅部分。多謝佢一直為你服務，多謝佢一直支撐住你嘅身體，同時亦都多謝佢為你完成一個又一個嘅任務。
然後下一個吸氣嘅時候，慢慢容讓我哋嘅身體可以再變得柔軟一啲，感受大地媽媽好似擁抱住我哋，包圍住我哋咁樣。然後慢慢將雙手放喺你心口上邊，感受一下手掌心同你心接觸嘅感覺。每一次有唔同嘅聲音出現喺我哋生命嘅時候，好多時我哋都會好想拱走佢，希望拱走咗，我哋就可以耳根清淨，回復返向一個平靜嘅狀態。呢個都係我哋好常見嘅狀態嚟㗎。但係當下嘅我哋會唔會有空間嘗試接受唔同嘅聲音？喺接受呢一刻，我哋再冇抗拒，我哋就可以慢慢學習畀自己再放輕一啲，甚至可以再放低一啲。下一個吸氣嘅時候，慢慢將兩隻手可以放鬆，然後感受我哋心裏面嘅重量可以慢慢透過雙手流出嚟啊！沿住手臂，沿住手掌心，沿住10隻手指慢慢流走。每一個吸氣，我哋都好順水咁將養分帶到去我哋個心。呼氣，將一啲我哋唔想留喺心裏面嘅重量，慢慢呼出嚟，沿住兩邊手臂、手掌心同埋10隻手指慢慢流走。畀自己喺度休息一陣間。
我哋邀請自己留多3個深呼吸。吸氣嘅時候，再次感覺我哋個肚皮微微脹開；呼氣嘅時候，慢慢感受肚皮沉低。再嚟吸氣，我哋用讓養分帶入去我哋身體。呼氣，我哋再一次告訴我哋嘅身體，當下係安全嘅，亦都係一份安住嘅能量。第3個深呼吸，我哋吸氣嘅時候，將一份愛帶入去我哋個心。呼氣嘅時候，同我哋個心講，我哋有任何情緒都係正常不過㗎。我哋唔需要好用力咁樣去逼自己將所有情緒取消，我哋反而容讓自己好好咁感受我哋嘅情緒，陪伴我哋嘅情緒就可以啦。如果你開始覺得好攰嘅話，或者你仍然好攰嘅，邀請你繼續畀自己喺呢個休息嘅狀態裏邊。如果你已經 ready 啦，可以畀自己醒嘅話，可以慢慢返返嚟呢個空間，喐下你嘅手，喐下你嘅腳，然後慢慢畀自己張開開眼睛，帶自己返返嚟當下裏邊。好多謝咁多位朋友。希望呢頭先喺短短嗰幾十分鐘嘅時間裏邊呢，透過水晶缽嘅聲音，可以容讓大家有一個休息嘅空間咁樣。咁就再一次好抱歉啦，YouTube 嗰度冇辦法實行啦。我幾次個狀態都係咁，唔知點解每次直播都唔順利嘅。咁但係或者人生就係咁噶啦，有陣時唔順利，可能又係另外一個風景，讓我哋睇到更加多嘅東西，學習到更加多嘅東西。咁所以我諗咧，由明天開始啦，我哋會擺翻喺個 webinar 嗰度去經歷我哋餘下10場嘅星頻擁抱嘅冥想，係啦。咁就除咗之外咧，因為我有錄影嘅，咁所以我諗係完咗30分鐘嘅星頻演奏咧，我會再 upload 翻上去 YouTube，係啦。咁等大家可以 keep 住呢一個練習。咁如果你喜歡嘅話咧，都可以俾自己一直重溫翻嘅。係啦，我都好多謝大家喺裏邊嘅參與，係啦，縱使可能有好多唔完美嘅安排，但我相信咧有大家嘅 support 咧，呢個就係一個最完美嘅時間。咁如果大家覺得今日咧，你哋呢一個你哋如果覺得呢個聲音咧可以支援到你嘅話，幫我將呢一個冥想可以 share 出去啊，係啦，同埋 invite 多啲朋友參加，係啦，嚟緊我哋仲有10日，咁雖然咧嚟緊唔係我會係我嘅學生咯，但係每一位咧都好用心。喺嗰個星頻擁抱裏邊咧，同大家一齊分享聲音嘅力量嘅，係啦，都係10點鐘。雖然咧我唔喺度啦，但係我喺 back end 咧會一直支持住大家，同大家一齊經歷咧嚟緊嗰10個晚上嘅。好，咁就多謝咁多位，咁祝願大家咧可以俾自己瞓一場好覺。咁我哋就明天10點鐘再見，都係用翻呢條 Zoom link。OK，謝謝你，拜拜。